好啦，大家咁咧，我啲影片係咪成日都好長時間係咪啊？今日我就整個好短嘅菜式，最簡單嘅，就算新手入廚都會整嘅，都識整嘅。乜嘢咧？椒絲腐乳炒生菜。嗱，咁啊介紹下材料先。嗱，而家燒緊鑊㗎，所以我一路講嘢啊。呢個蒜蓉啦、椒絲啦。咁啊，如果唔中意食椒絲就可以就咁蒜蓉啦。咁然之後準備嘅腐乳啦。嗱，呢個咧就係香港牌子嚟嘅。咁但係其實冇所謂嘅。你買台灣嘅咩巨樹牌啊，或者係內地嘅大食腐乳啊，都 OK 嘅。總之係白腐乳就得㗎啦。好，嗱，而家咧首先燒鑊啦。咁啊燒到隻鑊咧就見煙啦喎。咁啊當然啦為咗佢更加好味嘅，我一定係落啲咩啊？我剩翻低啲豬油膏啊！正啊，豬油膏嗱，落少少夠㗎啦。咁呢個時候咧，再加啲油落去。嗱，記住啊，炒菜咧，炒菜咧會即係有，我成日都講嘅係要有咧適當嘅油量啊。咁如果你覺得咧用嘅量咧多過頭咧，你可以上碟嘅時候夾翻你啲油佢。但係炒嘅時候一定要有足夠。如果唔係嘅話呢啲菜就唔好食嘅。咁呢度大概係2湯匙到啦。咁啊等間如果大家覺得油多嘅話咧，咁就梗係可以乜嘢啊？可以係夾翻啲油佢，淋上啲甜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夠呢個。即係夠呢個溫度啦，咁所以咧就落呢個蒜蓉啦、辣椒啦。嗱，好啦，呢個時候咧我要收翻細火佢啊，因為點解會燶嘅？呢個時候我做咩咧？落腐乳，咁啊我有嗰度咧，我有成斤幾菜嘅，咁所以咧我就落4磚啦 ，OK。好，呢個時候繼續細火，先係攪爛咗啲腐乳先。嗱，呢個過程咧，呢個咁嘅步驟其實可以好快手嘅，但我為咗要展示俾大家睇咧，我做慢咗㗎啦 ，OK。咁係咪要閂細火咧？就視乎你自己嗰個燒鑊嘅程度啦。嗱，先攪爛咗啦，好啦，呢個時候開返大火。咁啊，落腐乳大家都知嘅，鹹噶嘛，所以咧我就先係加糖落去啦。咁基本上咧就係1羹糖就1磚腐乳咁上下啦。咁但係大家如果驚住食糖食得太過多嘅話咧，就可以係減少啲嘅。譬如話我而家落咗2羹半，但係有4磚腐乳 ，OK。嗱，呢個時候咧，我咁樣攪住佢咧，就開翻大火㗎，繼續燒啊！咁啊，炒香啲腐乳先，跟住然之後，而家就開始落菜啦。嗱，落菜嘅時候咧，就盡量咧，就令到每一片嘅菜咧都沾染咗呢個係油分啊！咁我哋就反轉佢啦，面又變底，底又變面啦 ，OK。嗱，大家聽到啲聲都知道個溫度唔係好高嘅，但係我哋為咗要獲得嗰個鑊氣啊，更加惹味啊，所以先頭點解我要炒呢個腐乳炒咁耐嘅原因啊，因為咧我哋咧炒出嚟咧就冇可能咧同100%同呢個酒樓咧係一樣咁嘅溫度啊，嗰隻鑊啊，咁所以我哋要想方法去變通下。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就不斷係咁攪佢啦，翻動佢啦，就令到咧嗰啲菜所有嘅菜都沾染到呢個油水啦。咁咧，除咗係因為要令到佢熟之外咧，其實呢個步驟都好重要喎，係乜嘢咧？令到嗰啲菜咧等間炒出嚟之後就更加青綠。咁啊，除咗係大家都知嘅，
除咗係通菜難炒啊，成日都炒到變黑之外咧，生菜都會變黑嘅，即係乳色嘅，即係炒唔到咧好晶瑩嗰種效果嘅。咁點解咧？咪就係因為唔夠油水咯。所以話我成日都講嘅，你想夠油，即係你想啲菜炒得靚咧，油水多與少咧係好緊要嘅。嗱，大家睇到嗰個 texture 嘅變化係咪？嗱，而家啲生菜開始出水啦。咁咧，嗰啲水咧，其實嗰啲油唔見晒啊！點解啊？俾啲菜吸晒啊嘛。嗱，得啦喎，嚇！越炒咧就越呢個係縮啊！因為生菜呢個係特性嚟嘅，另一個通菜又係特性嚟嘅。嗱，大家睇到我呢個 moment， 啲菜係咪仲係好青綠啊？記住啊，油水足夠先至係炒菜嘅重點啊！你寧願咧炒完之後你隔晒啲油，佢係另一件事啊！好啦，嗱，差唔多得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啲基本調味啦。少少鹽啦，少少呢個雞粉啦，咁啊隨量得㗎啦。雞粉就鹽咧嗰度大概半茶匙到啦，因為本身咧啲腐乳都係啲腐乳都係咩嘅？啲腐乳都係有鹹味嘅 ，OK 帶鹹嘅，所以我哋調味嘅時候咧，盡量唔好放咁多鹽啊！嗱，咁啊 OK 搞掂，食碗麵。嗱，咁啊一個好青綠嘅生菜，嗱到而家呢下 moment 為止，我啲生菜都仲係好青綠㗎。咁咧，我亦都知道好多人炒生菜係炒到瘀晒黑晒嘅，啊！咁我等陣間解釋啊！我總結嘅時候咧就解釋啊，到底呢個係椒絲腐乳炒生菜咧，點樣可以令到佢咧就係嗰個顏色咁鮮豔啊？嗱，呢個咧係最入門㗎啦。咁但係其實入門當中咧都有好多嗱，呢個時候啲汁咧，我個人就倒翻落去啦。但係如果大家唔中意，即係驚住話好多油喎，或者係好多水喎，唔中意喎，咁咧就可以係乜嘢啊？隔起佢啦，咁啊直接咁啊完事㗎啦。OK， 我中意食嗰啲腐乳汁啊，都可以撈飯好正嘅。OK， 好啦，嗱而家咧我 close up 咧，跟住然之後總結啊。好啦，嗱咁啊，大家睇下我呢碟菜夠唔夠青綠啊？係咪越炒越冇聲氣啊？大家會擔心，哇！你咁樣呢度你咁樣夠唔夠鑊氣啊？夠鑊氣，因為個鑊氣嘅來源喺邊度咧？就係先頭我炒醬同埋炒嗰個料頭嘅時候。OK， 好啦，嗱咁咧呢個菜其實好簡單嘅。咁咧我知道咧有啲人咧係會係炒菜嘅時候咧炒到佢熟咧先至落腐乳嘅，或者係炒到半路先落腐乳嘅。咁但係咧呢個咁嘅方式咧，其實我細嗰陣時候都係咁做嘅。咁但係後來學識咗，真係即係睇完人哋武林秘笈之後，發覺原來唔係嘅喎。點解咧？我解釋俾大家聽。因為咧腐乳本身係一磚磚噶嘛，咁你炒到半路中途咧，你先落腐乳嘅時候咧，你有機會打唔散啲腐乳嘅，咁你就要之前去打個腐乳醬。咁但係打咗個腐乳醬，你係咪都係一樣咁嘥時間啊？咁點解我唔一齊炒嘅時候，炒落菜之前去喺隻鑊度打散啊？嗱，點解要喺隻鑊度打散嗰個腐乳咧？大家記唔記得我大份炆嘢會點㗎？一定係打醬係咪啊？如果大家有跟住我一齊做嘅話，就好理解點解我同一般嘅家廚好唔一樣嘅方式，但係點解可以咁好味嘅咧？點解可以咁香嘅咧？就係因為我事前打醬咯。我打醬一邊係加熱，一邊係攪勻啲醬佢，咁係咪會產生乜嘢啊？記唔記得啊？人間美味嘅兩個主要構成因素係乜嘢啊？梅納反應同埋焦糖化，大家話係咪啊？咁咧有咗呢個兩個因素之後咧，我話俾你聽，你想嗰嘢餸唔好食都唔得嘅。咁我點解要提前打醬咧？咪無非就係為咗佢個焦糖化咯。
當你產生咗個焦糖化之後，就算你攞水溝翻稀佢咧，一樣食到嗰種焦糖化嘅嗰種香口感嘅，得唔得？咁所以咧，你見到我打腐乳，我係落完料頭一爆完之後就即刻打腐乳，一路加溫就一路加熱就一路打腐乳。個竅訣呢碟餸係人都識整，但係整得真係好香口、好有鑊氣咧，就好難嘅。OK， 但係如果大家跟住我呢個方法，就一定冇問題 ，no problem 啊！我話俾你聽啊，我驚住你成家人搶食添啊，一斤菜都唔夠食啊。OK， 好啦，第二樣嘢咧就係、我成日點解咁反對咧？呢、個係少油少鹽呢樣嘢嗱，少油少鹽咧喺科學上邊喺身體健康上邊係必須嘅。誒咁啊，Leo你喺度噏發咩噏風啊？又話反對，又話贊成，又話必須，點解啊？嗱，其實我哋講緊嘅少油少鹽咧，唔係講緊嘅係炒菜嘅時候，講緊係乜嘢咧？講緊係你吸收嘅時候。如果咁嘅角度去睇，大家就會明白啦。點解好多時候少油少鹽，你強調少油少鹽嘅菜唔好食，係因為每一樣菜式咧都有佢適當嘅油分嘅。你嗱，譬如話嗱，大家見我炒咁多菜，呢一次炒生菜特別落得多油啊，係咪啊？點解啊？因為佢需要咁多油分啊嘛。你寧願咧就係話你炒完之後你覺得唔想食咁多油，你咧就倒翻嗰啲汁出嚟，隔翻起嗰啲油佢。呢個第一個方法。第二咧就係都係嗰句説話，少食多滋味。你唔好因為嗰樣嘢你中意食，所以你特別食得多啊。譬如話我咧就好中意食發水魷魚嘅，咁我又忍唔到口啊！我成日去車仔麵檔，我一定食嘅。咁有陣時候咧，一食就食成個禮拜都係食嗰樣嘢。我食到第7日咧，我真係警告自己，喂，唔好再去車仔麵檔食啦。點解啊？因為你持續去不間斷去吸收，你係消化唔切嘅，個身體利用唔切嘅時候就會積聚。積聚咗嗰啲先至係真正對你有害健康嘅，但係你食嗰陣時，你消化到嘅時候冇問題嘅。OK， 咁所以咧少油少鹽，還不如咧係少食多滋味，唔好食死一樣嘢。OK， 嗱好啦，咁啊講翻即係食死一樣嘢嘅問題。咁我上一次咧我講唔知邊條片啊，我就講話即係腳氣病嗰個問題啊。咁啊，我當其時咧，我都唔係講得太過清楚，點解會有腳氣病呢回事？點解唔好嘅飲食咧？我只係講咗唔好嘅飲食會有腳氣病，但係點解會出現腳氣病嗰個原因喺邊度咧？原來咧，當年咧，即係嗰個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時候，日本咧都仲係相對地好窮嘅。咁咧，佢要打仗咧，佢要徵兵啊嘛。咁佢用咩為藉口咧？佢就話：你只要參軍咧，我保證你每一日都有3碗白米飯食，3碗喎，一日喎。咁但係咧，日本海軍咧，佢哋咧即係當其時都唔係科技好發達啦，即係個冷藏嗰方面。咁所以咧，佢哋喺海軍嗰度咧，佢係好缺少呢個維他命 B 嘅，即係嗰啲蔬菜啊入邊嘅，即係一啲微量元素同埋呢個維他命嘅。咁結果因為佢食得多飯，又食得少菜。咁於是乎咧就形成咗呢個腳氣病 ，OK？ 咁嗱，呢一個我點解要特登要提翻出嚟咧？個原因就係我想講俾大家聽咧，就係當大家偏食，當大家係持續吸收同一樣嘅元素，而係導致到你身體消耗唔到嘅時候，積藏喺度嘅時候，佢就係你以後日後病魔嘅隱患個病灶嚟嘅 ，OK？ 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大家係寧願少食多滋味，唔好因為自己中意食嗰樣嘢就食死。因為當你長期食一樣嘢，你自然係食少第二樣嘢嘅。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就好容易會積聚病灶嘅。記住啊！咁所以少油少鹽，不如咧，與其少油少鹽咧，不如咧就少食多滋味，食多啲嘢。大家見到嘅，我餐餐都唔同餸㗎。我唔係刻意地因為要拍片，所以搞咁多花臣出嚟，而係我希望家人可以吸收到更加多嘅營養，唔好食死一樣嘢。嗱，我本身咧就飯桶嚟嘅。講真，我細個7歲嘅時候，我已經講緊嘅係食3碗白飯一餐，成人嘅份量嚟嘅喎。但係好彩
我同我阿媽咧，淨係兩個人都食2斤菜一餐，所以咧我咪雖然飯食得多，但係菜都食得多，咁變咗咪掟翻運，我咪唔會有腳氣病咯。OK 得唔得嚇？記住啊，炒菜想好食一定要夠油水，炒菜想好食燒鑊係最緊要嘅。炒通菜、炒腐乳炒腐乳通菜或者炒腐乳生菜，記住係先打咗個腐乳汁先。然之後咧就落糖，嗱落糖咧額外仲有個好處喎，係乜嘢咧？就係可以令到佢更加脆綠咯。嗱我而家足足講咗6-7分鐘都唔止啦，係咪啊？但係大家睇下嗰啲菜，係咪仲係咁青綠㗎？係咪冇啞到色㗎？咁咪就係咁嘅原因咯，糖同埋夠油水咯。OK 得唔得？好嗱，咁啊唔講咁多啦，唉口水乾啦，肚餓食飯啦，拜拜。